Hello， 大家好。今日星期日啦，咁就又到我哋粵語呢個藝林漫畫呢個呢個節目嘅開始啦。今晚咧就星光熠熠，請咗好多大星級嘅師傅同埋領導人出嚟，我哋主持呢個節目。咁我身邊呢度有雲炮活動計劃推廣娛樂公司司徒美寶小姐Mabel 同大家打個招呼。Hello， 各位聽眾你好嘛，我係 Mabel。係咁，另外一位咧就大師傅級嚟嘅，咁國際睡獅團歐師傅歐偉明師傅，大家好。仲有另外一位咧就我哋嘅常客啦，咁真係又係猛人嚟嘅合聖堂主席同埋嗰個廣州僑聯會同鄉僑聯會嘅領導人Jimmy 梁國堯先生。各位觀眾大家晚上好。咁今晚咧請咗咁多位星光熠熠嘅人物上嚟接受訪問咧，就主要我睇到有個 poster 咧就響Snoqualmie 嗰度8月2號，咁有個表演，咁好似聽我睇個 poster 係阿 Maple 你做 host 嘅話係嘛？係呢個演唱會咧就係我搞噶啦，咁就係叫做鄭錦昌金曲輝煌演唱會。咁當然有鄭錦昌先生啦，又有我哋嚟自灣區嘅 Eva Lu，就係盧愛華小姐，同埋我哋喺加拿大嚟嘅 Angel Hong 黃雅暖小姐。咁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特別嘉賓，就係歐偉明師傅。哇！我見歐師傅個 poster 響呢度咁英俊瀟灑，唔通我都唔知道你原來識唱歌嘅咩？我唔識唱歌嘅，係雲炮總裁咧 Mabel 小姐咧叫我去做下表演，即係做下後邊嘅佈景。啲唐山大兄唱鄭錦昌唱嘅時候咧，我後邊都係打下功夫啫。哦，原來係咁嘅。我記得我以前好細個已經聽鄭錦昌先生唱好多歌噶啦，嗰時好中意聽佢唱嘅歌。唐山大兄嗰時咧，好似我哋西雅圖又係個名人做打拳嘅係嘛？係咪 Mabel？其實係當年咧就呢個李小龍師傅佢就係喺歡樂今宵嗰度表演呢個功夫。而鄭錦昌咧佢就係唱呢首唐山大兄，而唐山大兄亦都係鄭錦昌先生佢作嘅。哦，係佢嘅成名作。佢其中一首啦，佢有好多，佢真係好多才多藝嘅，係嘛？係啊。哦，哇！今次咁歐偉明師傅，哇，做咗李小龍，李小龍唔係李小龍上咗身。唔係，點解咧？當年咧，李小龍咧就係做主角，鄭錦昌先生就係配角，但係今時今日咧。今次係演唱會，唔係功夫表演，同埋唔係功夫大會、武林大會。今次係鄭錦昌先生係嘅主角，我係配角嚟嘅啫。希望能夠成功。最緊要咧就係今次能夠雲炮娛樂啦，能夠好成功即係爆晒棚咁就好啦。咁梗係咧，今次我哋呢個我哋嘅賣飛咧，除咗喺呢個 Snoqualmie 嗰度咧就有賣飛，就仲有咧就係我哋嘅。陽光商店嘅老闆，亦都係我哋嘅好朋友，梁主席，係主席。除咗我嗰度咧，就仲有翡翠旅行社啦，環球旅行社啦，咁仲有唐人街陽光商店啦。希望個個踴躍啲嚟買飛支持下，咁樣希望爆棚啦，係咪？不過阿 Mabel 小姐搞嘅 show 次次都爆棚。係啊，好多時候感恩，好多時候都到最後都冇晒飛噶，一票難求噶，一片難求，係啊，次次都係到最尾嗰啲人先撲飛嘅。我喺度呼籲下
今次早啲撲飛啦，唔使臨尾撲飛，又要賣咁多人情啦，求人哋攞飛。同埋你今次可以睇下歐師傅佢點表演啊，係呢個李小龍嘅功夫噃。係唔係今次緊要咧，鄭錦昌難得千里迢迢呢個表演咧，唱歌好難得嘅。其實咧，同埋有2位咁靚嘅小姐又嚟又係唱歌。因為應該咧，我好 lucky 就聽到你歌聲，係嘛？ 2位小姐真係好靚女啊！你知唔知我俾個秘密你啊？係阿歐師傅咧，佢每日做幾百下sit up嘅。哇！為咗呢個表演，哇！佢平時已經練得好好噶啦。佢每日練400下sit up。哇！真係佢有一日咧，就俾我同佢太太一齊睇張相。係佢冇着衫嘅。我知唔出得街嘅，停。佢太太喺度，咁我哋一齊睇嗱，咁我太太證明嗱，真係噶，佢真係睇下佢啲肌肉幾犀利咁。太太大讚佢啊！哇，到時會唔會搽晒油咁 show 俾我哋睇6嚿腹肌咁樣子啊？唔會，一定唔會啊！點解咧？呢個係演唱會嚟都話啦，我係配角。唔係，呢個係 show 俾大家睇你嘅健康嘅啫。人哋無線嗰個台慶都嗰個吳江師傅都一樣係咁 show 啦。咁到時你 Eva 你嚟睇噶嘛？咁你咪喺台下叫阿歐師傅唔該你除衫係嘛？咁唔得，唔係。今次咧，點解咧？一定能夠咧嗱，鄭錦昌先生嚟到咧唱歌咧，一定要俾佢開開心心嘅嘛。咁我咧就點知佢係主角。我係配角咧，一定能夠咧就唔好咁樣。咁啊，有時嘅台上嗰度做嘅氣氛都唔緊要噶。你可以嗌嘅。係啊，到時佢我照嗌噶。佢到時除唔除就可能佢太太下邊俾個 signal 佢。係啊，太太就話 OK 啦，或者佢話唔 OK 喎。我嚟一次。anyway 點都好啦，今次歐師傅就係處女下海啦，第一次。係啦，做好多人以為我唱歌，今次我今次唔識唱歌，點知啊？其實你把聲真係唔錯噶，你應該唱歌真係可以試下係嘛？佢其實咧係真人不露相，唔係太過獎，真係唔識唱歌嘅。咁啊，想問下 Maple 點解今次你有咁大嘅能力可以請到鄭錦昌先生過嚟呢邊咧？其實咧，鄭生咧，我就2年前咧就已經同佢傾開偈嘅啦。咁嗰陣時因為好多種種嘅原因咧，咁我哋就未傾得成佢過嚟咁樣。咁啊，佢又一路都好忙，咁有好多唔同嘅演唱會啦，喺世界各地。咁所以咧就一路都未可以行程。咁今次咧，我哋卒之咧就搞到請到佢有個空檔。因為咁啊，鄭生你都知佢好多演唱會要排期噶嘛，咁啊卒之咧我哋排到啦，咁我哋好開心。咁再更加開心嘅咧就係我覺得我哋除咗一個表演係有唱歌，我覺得今次可以請到歐師傅幫我哋表演咧，就更加令到我哋嘅演唱好圓滿，因為有呢首《唐山大兄》交埋歐師傅你嘅表演咧。我聽講鄭錦昌好難請㗎，有粵曲王子出名係唱粵曲小調出名噶嘛。係啊，咁你都請到 Mabel， 你都算好嘢。咁你都唔知我落咗好多功夫嘅咧。我原來都唔知道Mabel 最近好活躍，Snow Call Me 嗰度都舉行咗好幾次嗰啲演唱會，全部都係佢噶啦，都係你一手一腳喺度嘅辦嘅，真係哇！真係我哋上次好似阿堂哥嚟，我哋淨係入場都遲咗半個鐘頭，因為太多人，太墟冚吓，係墟冚，係啊，可唔可以露少少？有冇佢出名嘅唐山大兄啊、彩雲追月啊、禪院鐘聲啊呢啲首本名曲啊？佢今次有好多首歌。有好多首都係好特別嘅歌，會喺度唱。咁呢啲咧就係、其實佢一唱咧，我相信大把觀眾都識嘅呢啲歌。咁可能你依家突然間講個名，尤其係睇慣《歡樂今宵》嗰啲聽眾，好有共鳴，好有共鳴係咪？係啊係啊係啊！我都好期待啊！真係好想去睇。上次因為我哋好似又唔知有咩 function 啊，阿堂哥嚟，我
我哋去唔到，好可惜啊。不過好在我都有同阿堂哥影到張相，係啊，所以今次真係，其實我哋一路啲演唱會都算係即係好感恩啦，個觀眾啊、聽眾都好呢個 support，咁就都幾好。咁我哋仲有咧，其實仲有一個話俾大家聽咧，就係我哋9月份又有一個大歌星過嚟啊！哇，可唔可以露少少啊？係啊，講少少聽下，等我哋期待住。你知啦，而家新聞時間個個都好多活動噶嘛，講少少知，等我哋就擔定凳仔，將嗰日時間總言之咧，嗱，我依家都係要賣少少關子嘅，我就話俾大家聽，9月頭我哋又喺 Snow Promise 再見。OK，咁啊，而家廣告翻嚟，我哋一陣間好似有驚喜係嘛？有啲驚喜俾大家知道係嘛？FlyChina.com 購買回國機票 ，FlyChina.com 為您提供優質票價，誠信服務，方便可靠。你有牙齒上的煩惱嗎？你需要看牙嗎？在大西雅圖地區都有診所的華人牙醫聯合網，結合了一組會說中文的醫師為您服務。無論是牙周病的治療、根管的治療，還是美牙、鑲牙或者植牙，我們將專有醫師為您服務。詳情請撥打1800-379-4379，1800-379-4379。華人牙醫聯合網將為您解除病痛，驅除煩惱。餐飲、娛樂、招聘、交友、買房、投資、演出，請找西雅圖中文電台。中文電台廣告使您夢想成真，最低收費每月僅$100就有機會使您的生意或者活動家喻戶曉。趕快行動吧！廣告熱線206-619-8698，206-619-8698，或者發 email 到 crsradio@gmail.com。OK， 咁節目又翻轉嚟，我哋繼續呢個話題啦。咁啊，頭先 Mabel 小姐話有個 surprise 俾大家，咁我想聽下有啲乜嘢驚喜咧？嗱 ，surprise 就係咧，我哋呢個係鄭錦昌金曲輝煌演唱會。咁其實我哋係咪好想聽下鄭錦昌先生把聲咧？係啊，梗係啦，係嘛？嗱，我咧就同阿昌哥咧就傾過，咁啊昌哥咧就錄咗一段錄音，咁啊我哋而家想放俾大家聽下。各位親愛的西雅圖聽眾，你哋好，我係鄭錦昌，仲有靚女主持伊華小姐、Mabel 小姐、僑領梁國堯先生、歐偉明師傅。你哋都好，今次咧好高興得到Mabel 小姐咧為我安排，俾機會我到西雅圖首次為你哋演唱，好多謝你 Mabel。更難得咧就係歐師傅咧為我唱唐山大兄嘅時候咧，會落力嘅表演嘅。咁會令到我咧想起當年在歡樂今宵嘅時候咧，我同我偶像李小龍先生一齊唱唐山大兄時候嗰一段美好嘅回憶，亦係我今生最難忘嘅一段片段。好多謝你，歐師傅。各位朋友，請記住8月2號咧，我哋到時見啦。多謝各位，拜拜。真係好感動啊！咁啫。哇，係！我真係好感動啊！呢樣特別多謝你，真係係啊！所以嗰日要真係為佢咁，即係記住啊！我為佢嘅，即係唔係為埋我呢部姐姐。鄭錦昌同我哋西雅圖都好有緣㗎。當年佢喺歡樂今宵同李小龍唱嘅時候咧，唐山大兄，而李小龍係人都知係我哋西雅圖嘅。過去香港拍戲噶嘛，咁依次咧佢又專門又係翻到我哋西雅圖表演，咁真係，佢係咪同西雅圖有緣咧？係咪呢度？佢其實咧一聽見我即係話想請佢過嚟唱歌，咁佢一諗起西雅圖就係李小龍先生佢出生地啦，咁佢就好開心，好開心。咁跟住我哋就一齊即係商量唱歌，唱咩歌好啊咁樣。咁佢咧同我講話。唐山大兄啦咁樣，咁佢一放個片段俾我聽，我就知道原來當年咧就係佢喺歡樂今宵，佢唱一個唱歌，一個打功夫，咁我諗起
呢個別無他選，一定係歐師傅嚟噶啦，一定要將呢個當年嘅歡樂今宵呢個片段咧，今日再重現喺時光倒流 Snoqualmie Casino 嗰度。不過呢個好啊，因為李小龍一代巨星咧，就好難同佢相比噶啦，即係佢即係一代宗師，一代宗師。我咧就只覺得，今次咧好難得。Mabel 小姐咁睇得起我，同埋阿鄭生咁俾機會我，係能夠幫佢做啲嘢咁樣。好啊，我哋都好期待呢個合作啊，係嘛？或者到時阿歐師傅可以唱翻幾句添咧？係啊，我唔識唱嘅，知唔知啊？嗱，佢話唔唱嗰時，可能佢就會唱，係咪咧？或者有 surprise 爆冷。咁我到時梗要整埋個啦啦隊嚟咁啊！我負責送花啊！一唱之後，可能你走埋，知唔知？我真唔好意思啊！我驚你唱完之後，嗰啲走啊！嗰啲先生們小姐們個個湧上台，哇！唔係啊，唱完之後咧，可能人哋走晒，唔知啊，即刻。不過咧，我就真係好感激，即係我第一次同阿歐師傅講，我話歐師傅啊，我有啲嘢想請你幫忙，就有首咁嘅歌，就係阿鄭錦昌先生過嚟唱，你可唔可以幫我表演下功夫？佢二話不說，得 Mabel， 你話點就點，係啊，我話點就點，好嘢喎，真係，諗下，OK， 整咗先啦，睇下點啊。即係呢個係好難得嘅，咁仲有咧就係呢個陽光商店，其實好難得佢肯幫我買飛嘅，因為咧人哋貴為主席嚟噶嘛，咪就係咯，係啊，咁但係貴為主席同埋貴為我哋廣州聯誼會嘅領頭人咧，大當家咧都好和藹可親嘅，係嘛？係啊，佢就話，好，冇問題，我加埋我喺度同你買飛。咁我話，真係你 Mabel 姐今時今日嗌到嘅嘢，幾時敢托手踭噶？直情要埋你堆啦！鄭錦昌你都夠膽請佢過嚟？係啊，咁大牌嘅粵曲王子咁出名咧，請過嚟，邊個敢托你手踭啊 Mabel 姐？不過咧，我真係實在係好感恩咧，即係我哋好多嘅堂口主席啊，佢哋個個都好捧場啦，預備咁就再加埋最緊要就係姚哥，阿姚哥咧就話得啦 Mabel 就包喺我身上，幫你搞掂晒，你唔需要擔心。佢個 feel 個好緊要嘅飛，如果阿姚哥出數聲，啲飛應該好快出賣晒，好快賣晒驚。哇！我哋黃牛飛添啊！我哋下個禮拜好似國際瑞思團同埋廣州群都有個 barbecue party 攞埋啲飛去嗰度賣，唔係我先擺上群先，係擺上群先，係啦，跟住就攞埋啲飛去嗰度賣，容乜易啊？一下10蚊啫嘛，10蚊一張有個節目，喳聲就冇噶啦。10蚊有個節目，有一晚開心應該 OK 嘅。其實咧，我哋仲可以咧坐呢個賭場嘅巴士。賭場嘅巴士咧，嗱你坐賭場巴士，你上車只要付10蚊啦，落車佢俾翻10蚊你，咁再加埋俾一個食物券你，咁就享用我哋喺賭場嘅好多嘅唔同嘅餐館，你可以嗰度食嘅特色美食啦，係咪？咁跟住又可以睇表演，咁跟住仲要喺賭場度可以攞翻啲錢翻屋企添。哇！原來咁多優惠噶，係啊，因為我聞說下，嗰度啲嘢都好好食噶。賭場嘅嘢好好食。禮拜二有蟹腳，禮拜二有蟹腳。不過我哋嘅表演係星期日，你可以日日都去下嘅。我最歡迎噶嗱，如果咧即係證明咧，我賣個廣告係有效嘅，因為多人去就話，冇錯。但係你話鄭錦昌有首歌叫做《賭場老襯》，你嗰日千祈嗌佢唔好唱啊，唔會唱下啲彩雲追月啦。咁咧，其實咧唱下啲11歌啊。喂，Jimmy哥，點解你咁清楚嘅？你係佢嘅 fans 啊？係啊。今次真係11歌有唱，有11歌係嘛？11歌咧，佢一唱11歌嘅時候咧，我哋啲聽眾要大家觀眾聽眾一定要講11歌一齊叫，同埋咧就係佢好多歌都好輕快，仲可以跳叉叉㗎。佢都70幾，咁但係依家啲人70歲，我都就嚟噶啦。
唔係啊，姐你唔係咁嚇我啊嘛？而家70幾歲又有你咁嘅樣，我真係我啱啱收到風話，Mabel姐嗰晚做兔女郎喎，點解70幾歲？哇，係你做兔女郎啊？哇，係啊，嗰晚 Mabel姐出場嗰個打扮就係兔女郎嗰個打扮啊！你錯啦，嗰個係上一次嘅，係娃娃嗰個嚟嘅。下一個又唔同啦，下一個關子係嘛？下一個咧就係同鳥有關嘅。哇，同鳥有關嘅裝扮。點解咧？同呢個演唱會有啲咩關聯咧？咁啊冇嘢嘅，我就通常覺得一個表演咧，其實就係要隆重啲，令人覺得即係聲色藝俱全。咁我覺得無論係做任何一個角色，雖然我咧就只係一個小小嘅節目主持人咁樣。咁我覺得我都要尊重個大會，尊重個演唱會。咁我都要着得企理少少嘅，係咪？咁我上次好似你話我係兔女郎，咁我今次我就要扮下第二樣嘢啦。我以為你延續兔女郎啊。咁你真係睇得我演唱會少啦，我次次都唔同 look 噶噃。我中意睇嗰個 look 啊嘛。哎呀，咁下次呢次呢個仲有 surprise 啲係嘛？係啊，呢個仲有 surprise。係啊，係啊，我都從來話以前話Mabel 姐唔係話屬於好靚女，都屬於靚女，90分啦，未屬於100分。點知 Mabel 姐着一個套裝出嚟一睇，哇！即係話原來好似仙女下凡咁靚女，原來成70歲都仲可以咁啊！可以啊，你冇歧視年齡啊！我哋即係我咪話俾你聽我年齡啫嘛，我哋呢度唔講年齡嘅，我哋講心境年輕嘅。咁係，咁我心境都好年輕嘅。係啦，我心境唔似70啊，係嘛？唔似，直情18歲啦。係啦。你唔好你18歲啦。我冇誤導，其實我真係冇70歲，暫時未有。以後會有幾十年會有，40年後會有噶啦，係咪啊？40年後70歲，我哋30年後都70歲噶啦。咁啊，又問一下 Jimmy 哥啦。咁下個星期咧，我哋呢度全部都係廣州人嚟嘅。咁下個星期我哋個個喺呢度在座每個人都有份嘅，係嘛？你同阿歐師傅2個人仲係主持嚟嘅，係嘛？你哋響主辦人嚟嗰個7月26號嗰個 barbecue。係啊，咁你使唔使又講下大家知啊？即係因為有好多人都唔知嘅，順便講埋啦。下個星期就係啦，有啲咩要帶啊？要做有啲咩要做？任何嘢都唔使帶啦，嗰度有水有食物，同埋。帶10蚊雞就得啦。瑞師團一早就聽講係7點鐘去亞位噶啦。係啊。哇，咁早啊！因為佢哋順便練功夫跑步啊嘛，跑步練功啊嘛。咁啊霸埋位。OK。咁啊，每人擔張凳仔啦，自己坐嗰啲凳仔係嘛。係啊。咁就得噶啦，係嘛，防曬啦，係嘛。唔係帶10蚊咁多啊，應該帶20蚊。點解帶20蚊咧？用10蚊買飛嘅。睇啲演唱會嘅，哇！歐師傅，哎呀，心水好清，真係。好啦，一於咁話啦，咁就10蚊咧就貨嗰日 barbecue 嘅，另外10蚊咧順便買埋張飛，係啦，早到咧啲位就靚啲噶噃，係嘛？如果因為我所知道咧，到最後咧一票難求咧，有啲人要企喺度睇嘅，係啊，上次今次係室內定室外咧？我哋今次咧就係做室內嘅裏面，因為咧老實講，舊年咧我哋個 concert 有成2500人，係哇咁犀利啊！係啊，2500人，咁咧就好熱嗰日，咁就啲鞋咧直情係溶啊，啲鞋喺個地下度溶啊，一路黐，咁就實在當時太熱啦，咁有啲太陽好猛嘅地方根本唔可以坐人，咁嗰啲觀眾就好好，佢哋就喺旁邊嗰度坐，企啊成咁樣啦。咁到有啲人咧就一企起身咧，啲人就坐落去個位嗰度，已經係即係真係好辛苦。我見到佢哋睇得，咁所以今年咧賭場就決定唔再開嗰個外邊個露天嗰個幕，咁佢哋就做埋喺裏面。咁所以變咗我哋有2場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就係1場過
咁就好似舊年咁，我哋一路都係有做 summer concert，就都係外邊。咁但係依家佢就改咗，佢唔再喺外邊。咁今年呢啲人可以嘆冷氣啦。幾點到幾點啊？兩場。嗱，我哋有2場啦，第一場係4點鐘，4點到5點半。第二場咧就係7點到8點半。哦，咁幾好喎，其實10蚊雞睇個半鐘頭，係啊，有得唱有得跳，係啊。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可以睇下。歐師傅佢呢段時間苦練嘅功夫係點樣？6塊腹肌，呢個唔係緊要，最緊要咧就唔好令我哋嘅群主廣州群主難做。點解去到如果冇晒飛時好頭痛嘅，知唔知啊？個個追佢啊，係啊，咁冇晒飛賣啦。咁如果人哋係嘛，咪追早咗賣咗先啦。係追阿 Jimmy 哥咯，因為我嗰日咧就同阿 Jimmy 哥咧個夫人啊，同佢嘅夫人傾，我話誒阿 Karen。啲飛點啊！一落嚟已經買咗一啲啦，咁啊，即係反應好好，反應好好，係啊，係啊，哇！真係，即係證明我哋群主真係嘅。我哋響正唐人街嘅中心地帶啊嘛，主要咧就係Tony歐師傅同埋阿昌哥嗰個號召力夠。咁我哋仲有2個靚女咧，係啊，仲有2個。我哋今次有2個靚女咧，昌哥咧，係啊，我哋嗱，我哋阿 Eva 咧，佢就係喺廣州嚟噶噃。咁到時你又可以同佢傾多啲嘢啦。咁啊，另外一個靚女咧就阿 Angel 咧 ，Angel 係台灣嘅，咁佢係講國語嘅佢。哦，咁啊，我哋有2個靚女，咁就即係唔同風格，唔同風格係啦，係啦，有國語歌，有粵語歌，係啊。佢同埋佢今次阿 Angel 仲要喺台灣咧特別做咗一個鄧麗君組曲。佢係特登即係將佢串燒過嚟咁樣，咁啊呢個係特別，佢啱啱喺依家佢個人仲喺台灣嗰度，咁佢係做緊呢一樣嘢。哦，咁啊 Eva 咧就係喺灣區咧就叫小雲雀，咁你又幾可愛咧？哇，聲音啊梗係好甜美啦，甜美係啊，個個都好中意佢嘅呢個小雲雀。仲有今次咧有好多人喺加州過嚟。哦，真係飛過嚟聽呢個講述，係捧場，係啊，哇！到時我哋有加州嘅啦啦隊啊，哦，哇！咁我哋Seattle使唔使組織啦啦隊啊？我哋有啦，一開都有噶，不過咧我哋嘅啦啦隊咧要擴大啲啊，以Jimmy哥行頭，係啊，Jimmy哥帶住嘅，我哋唔得噶，唱歌呢啲家嘢，我哋企後邊得啦。唔係，你可以扮兔男郎啊！我又冇6嚿腹肌，我點辦啊？我有6嚿腹肌，我都唔介意啊。既然你咁欣賞我哋 Mabel 小姐嘅兔女郎，你不如今次嚟個兔男郎嚟。我哋唔得啦，仲有40年到70歲咁個肚腩有啦嘛。哦，好難睇啊，唔得噶啦。兔男郎唔睇腹肌嘅，兔男郎睇嗰2隻耳仔嘅耳仔。個耳仔會喐噶嘛？係啊，無謂獻醜啦，係嘛 ？Mabel 諗咧，整套咁嘅 custom 嚟，俾等我哋嘅 Jimmy 哥上。哦，係啊，咁啊幾好 idea 啊！咁仲搶手啲，係嘛？萬眾期待，萬眾期待啊！佢出場之前，未唱歌之前，行個圈已經值錢啦，知啊？我諗啊，想個出醜咩？俾人掟咩？咁我哋下個 concert 咧就要擺個兔男郎喺個 poster， 千祈唔好啊！搞到冇人睇，冇人買飛，我唔負責嘅。嗱唔係，下一個女歌手咧係女嘅女歌手，咁佢咧就係呢個大家都好期待佢再翻嚟嘅個歌手。佢其實係嚟過噶啦。咁我而家賣少少關子，等你諗下佢係邊個？唔係雷安娜嘛？哇，雷安娜，雷安娜先走咗唔係好耐啫。嗱，我咧就通常好少會咧，即係喺1年之內就翻炒嘅，我就唔中意做呢樣嘢，因為即係我覺得需要留翻一段時間，咁咪有啲新鮮感。咁咧呢位歌星咧就係國際知名歌星，咁啊大家應該有啲關子啦吧？好似呼之欲出咁。係啊，唔係黑妹係嘛？黑妹嚟過未啊？黑妹以前嚟過，好多年前嚟過。不過咧就我2年幾唔止。黑妹好啊，黑妹唱歌係嘛？但係咧就係佢呢一位咧就係我接手做之後嚟嘅。咁就係一個好想即刻知道 Mabel 可唔可以？我講啦，不如
講姓先啦，個姓啊，唔好講個名啦，講個姓啊。一講就知道嘅，唔得賣關子。嗱，下一次我哋再嚟呢度啊，Eva 嘅節目嘅時候，我先講好冇？好，係咪啊？因為咧，老實講，佢下一次嚟做呢個演唱會咧，亦都係有啲特別嘅，係，所以有啲咩特別咧？講少少，咪下次講啦。下次講。哇！Mabel 小姐嘅口根真係好緊密噶喎，真係。不過咧，我真係好開心。其實唔係即係話Mabel Seattle 有你都有啲福氣，因為我哋 Seattle 咧就出名呢個城市比較悶啲，冬天落雨，啲人冇乜地方去消遣。即係嗰個娛樂節目咧就少啲。係。咁即係希望我以一個觀眾嘅身份咧，就希望你多啲搞呢啲節目，係啊，多啲組織呢啲咁嘅 show 演出，咁樣咧多啲即係活躍下個社區，活躍下我哋唐人嘅業餘生活咁樣。係啊係啊係啊，其實係唔錯嘅。係啊，咁我都好多謝 Snoqualmie 咧，俾個機會我去呢個即係籌劃呢啲咁嘅演唱會。咁既然有呢個機會，有咁嘅舞台俾你啦。而且你而家又有咁嘅群眾基礎，又有咁嘅實力去做啦，咁你咪做多啲啦，一浪接一浪，係咪？我應該唔好咁耐啦。咩聖誕節啊，農曆新年啊，係啦，因為冇節目去啊嘛。又去賭場行下食下嘢嘅同時，又可以睇下 show，好平啫嘛，10蚊張咁。你話邊個消費？你唐人飯仲有巴士免費接送，你話幾方便啊？係嘛？係啊，你去睇其他嗰啲咧，你自己仲要揸車。咁樣仲搞旺下我哋Seattle嘅市面，仲活躍啲。因為咧，我哋嘅 concert 就真係演唱會。係，即係你真係要坐定定喺度欣賞咁樣。我知道嗰個音響好靚。係啊係啊，咁同埋我哋咧就唔單止係即係一個咁樣嘅音響靚啦。有去到睇我哋嘅 concert 上一次咧，我哋就燈光我哋都改晒。哦，個燈光係好靚。我係即係呢個係我設計嘅。咁我就要佢哋。將每一首歌都要用唔同嘅燈光，我哋嘅燈光唔單止打喺舞台上面，係打埋喺旁邊嘅。係啊，咁啊呢個就係因為佢係大 casino 先可以做到咁樣啦。佢有啲咁嘅人力物力啦。係啦，咁如果你話俾其他財力，係啦，冇錯。咁所以變咗我哋就可以俾觀眾有啲新鮮感，同埋更加好睇啲啦。西雅圖真係比較悶，即係。娛樂有，但係咧，即係咁有層次嘅，即係個檔次咁高嘅咧，真係唔多，因為係賭場先可以有咁嘅財力，可以搞到咁輝煌。所以其實我哋嗱，你大家睇一睇啦，10蚊一張飛，賣晒啲飛都未夠俾個歌星。係啊，純粹係益街坊啊，真係啊，真係益街坊，即係俾咁係啊！你俾10蚊人哋唱個幾鐘頭，咁你話抵唔抵啊？我覺得唔淨止係咁啊！佢啲燈光嗰度係好使咗好多錢噶。我做過，我知道一盞燈幾千蚊噶。係啊，好。即係其實我哋做一個 summer 嘅 concert 咧，就係即係尤其是特別係 summer 咧，樣樣都好貴。即係當然我哋講話平時都貴，但係 summer 係更加貴。點解咧？因為酒店、飛機樣都貴。係啊，嗰啲，因為我哋嗰啲，我哋真係全部外地嚟噶嘛。咁你諗下，今次只係歐師傅係本地，我一開我都好少加即係本地嘅 artist 落嚟啦。咁但係咧，以後我都會盡量會加啲落去。不過咧，我就睇情況，我就唔係一定話就咁樣加個歌星落去。我通常唔係咁樣，但係我好欣賞本地好多歌星，佢哋唱得好好。咁我都會睇情況。呢個係真係鼓勵啲嚟，我會睇情況啦。我哋又加啲唔同嘅藝人落去。咁我覺得即係等到嗰個演唱會，亦都俾我哋本地嘅歌星藝人咧，嗰啲發燒友有個機會喺舞台去發揮。咁啊，當然要睇下嗰個合約嘅問題啦，因為有時候啲歌星佢有唔同嘅合約啦，係咪？咁我哋都會睇下邊一啲係啱我哋用嘅，咁同埋我哋都會我一路會加啲人落去。咁啊，以你功力啊，應該冇問題。呢個係響
協調協商中去完成。以你咁嘅功力，我相信 Mabel 姐冇乜問題啊。咁啊，我都係啊，喺度盡力啦，盡力。你美貌與智慧，所以應該冇問題啦。講者，美貌與智慧，佢係西雅圖。講真喎，其實咧吓，我哋係咪應該搞個選美添啦吓？呢個係佢哋中華商會年年都搞噶啦。中華商會嗰啲選美咧，佢哋嗰啲又唔同做法啦。咁啊，或者我哋都遲啲整個喺演唱會裏面加少少選美落去。嗱，呢個咧就我哋唔係同中華商會即係呢個唔係有競爭，絕對唔係吓，係唔同嘅。會唔會接軌話好似佢哋選咗華埠小姐，會翻去香港選香港小姐之類？唔係，係純粹係你嗰個演唱會入邊一個係啊，一個我哋image其實係啊，其實你要諗一諗咧，響睇演唱會嘅時候咧，嗰個場面咧，我覺得係沉悶咗少少。如果你諗一個方法，將啲氣氛咧，你即係好似今次咁加咗歐師傅落去，咁咪有新意咯，係嘛？同時你咁或者以後又有 MC 要搞下笑咁樣介紹伴舞啊，講下中間插下小插曲啊，搞下笑啊，咁嗰啲嗰啲咪得咯。我介紹嘅人俾你啊，阿 Jimmy 哥好勁噶。喂，教 Jimmy 哥，你講 Jimmy 哥咩勁先？乜都勁啊！點知噶？喂，你咁清楚嘅？出得街嘅喂，唔出得街。唔係，我即係話佢急才啊！佢急才好勁噶，真係點都同你兜翻轉嚟咁樣子。咁有時咧，咁中間咁啲歌星入去飲啖水，咁可以叫佢出嚟做下講下棟篤笑啊，咁又兜翻下咁樣子，搞下氣氛啊，咁應該就千祈唔好 Mabel 姐夠噶啦，咪俾人掟石頭上嚟。如果係掟啲金器啊、玉石啊唔區，不過最弊就掟啲石頭，真係穿頭嗰隻就唔好搞啊！唔會，你私底下俾啲金器石頭，我知道你去收咗好多翻嚟啊！你私底下俾我掟翻上去俾你。不過咧，我就真係好開心，即係今次可以同阿 Jimmy 哥啦，同阿歐師傅。咁我哋一齊合作，咁一路咧，我做籌劃呢個演唱會嘅時候咧，佢哋兩個俾咗好多寶貴嘅意見我。係，佢哋話 Mabel 嗱，應該咁做，咁我話係噃，我話真係人多力量大，三個臭皮匠係嘛？聽君一直話，我哋係外行，你先係內行。不過有時咁點一點嘅話咧，咁就即刻就思路就唔同啦，所以有時係要有啲軍師啊，咁啊，所以大家一齊嚟睇下今次演唱會有啲咩唔同，因為有阿 Jimmy 哥同埋有阿 Tony 佢哋嘅意見喺度參與。我哋兩個都好多壓力嘅咁樣講，之後我哋都唔瞓得覺咁知。我就準備擔定凳仔嚟睇好戲啦。10年啦今日。阿 Eva 嗱，你要睇2場就留唔到咁多飛俾你噶啦，1場好啦吓，留翻啲俾人哋睇啊嘛。好啊，我睇住1場咁多啦，咁啊下次咧又留翻張飛俾我咯噃。梗係啦，頂窿我啊熱心啲同你推銷下、宣傳下咁樣子咯，係嘛？係係賣飛得噶啦，群都賣晒，已經幾個群出現都賣晒啦。係啊，真係唔講笑，真係唔講笑啲飛，真係幾個群賣晒啊！我哋依家就好啦，我哋可以咧就希望鄭錦昌先生咁啊，我哋仲有2個靚女同埋阿 Tony， 我哋依家悉心期待咁睇下佢哋喺8月2號 Snow Point Casino 嘅鄭錦昌金曲輝煌演唱會嘅精彩表演。好啊！咁啊，希望大家聽眾，如果你係諗住想嚟買飛嘅話，唐人埠咧就直接去到嗰個陽光商店揾阿 Jimmy 哥啦。係咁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打電話嚟。仲有其他，仲有翡翠啊，翡翠係啦，環球啊，潛水艇啊。潛水艇，仲有或者下次都擺啲去越南埠嗰啲，有啲越南人有好多係啊，即係中國人嗰啲都好，佢哋都係一個好重要、好中意 music 呢種運動，唱歌跳舞噶。係呢個唔好忽視。咁另外仲有下個星期又可以，如果有嚟 Barbecue 嘅話，又可以親身嚟到揾我哋嘅 Jimmy 哥或者歐師傅，甚至乎我 Eva 都得。
似 Eva 唔係嗰個買 Eva， 飛唔係歌星 Eva， 我係中文電台嘅主持 Eva 咁啫，同埋揾阿 Mabel 姐 ，Mabel 姐又係喺嗰度嘅嗰日係嘛？我喺度，但係我係聽我冇飛噶，揾到你就得噶啦，揾到你就得噶啦。我袋一沓飛佢去，邊個買飛嚟揾我？係啦，咁所以咧就今晚好多謝咁多位明星級嘅人馬上嚟接受我個訪問，咁啊希望我哋8月2號響嗰個 Casino 嗰度見啦，係嘛？係咁多謝各位聽眾，咁晚安。OK， 多謝各位觀眾，晚安。多謝，OK，拜拜，拜拜。你想回國旅遊嗎？想啊，我做夢都想回國，暢遊祖國的大好河山。那快訂購中國特價旅行套餐吧！桂林山水遊6天才89美元，張家界鳳凰古城7日遊也是89美元，黃山千島湖9日遊還是89美元。等等，你不是在說夢話吧？這麼好的旅遊套餐，怎麼可能這麼便宜？不是夢話，也不是夢想，這是真的。西雅圖中文電台和 cntripdeals.com 合作推出國內9大旅行特價團，讓您難以置信的低價暢遊國內著名風景名勝。這麼多天的旅遊才花89美元，住哪兒啊？89美元的國內旅行特價團，全程提供4星級以上酒店、景點第一門票和全程飲食。那我明天就訂購你們的特價團，回國旅遊去。太好了，請到西雅圖中文電台主頁 ChineseRadioSeattle.com 點擊中國特價旅遊的鏈接訂購。明白了，我要回國旅遊去。啦啦啦啦啦。This is Alternative Talk, 1150 AM, KKNW Seattle, and KLCK FM 98.9 Digital HD3 Seattle. 而家係美國西部時間晚上11點鐘，呢度係西雅圖中文電台。聲聲有情1150 AM 西雅圖中文電台，這裡是您的信息中心，這裡是您的心靈港灣，這裡是您的精神家園，每晚9點到12點，西雅圖華人自己的中文電台。朋友們也可以在網上收聽我們的節目，收聽網址是 ChineseRadioSeattle.com， 也可以通過智能手機下載 Chinese Radio Seattle 或者西雅圖中文電台 App 來收聽我們的節目。我們的高清調頻頻道是 FM 98.9 Channel 3。我們的微信平台、新浪微博和 Facebook 賬號都是 Chinese Radio Seattle。